我哋嚟睇下珠海同嘉灣呢邊呢個性價比之王，佢係99方咗4房南北對流嘅，單價依家咧只需12,000喎，之前咧係賣緊20,000蚊嘅，而家發展商咧搞緊活動啊，12,000蚊嘅單價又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喎，直接係拎包入住嘅，話99方嘅廚房咁正喎，真係抵玩啊！而且咧，佢呢度2樓啊，好開用噶，即係證明佢嘅樓間距夠闊啦。前邊咧係有一個珠海北站嘅，即係你喺呢邊落樓就可以搭城軌去到廣北口岸，或者係南下去到廣北口岸，北上咧係去到廣州南嘅。嗱，呢度係一間廚房，佢每間房間啲樓間距都可以啊，採光性非常好啊，2樓都咁正喎，係啊，4房2個洗手間嘅，呢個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就帶套間啦，全部整好俾到你嘅，又拎包入住啊！而且咧，佢周圍咧係有一個寶龍城，即係一個大型 shopping mall。嗱，稍微你樓層高啲嘅話咧，就好靚仔噶啦。呢邊2樓睇落去咧係有少少嗰啲雜物嘅，不過呢個係樣板間嚟嘅。你買嘅話咧都係買高樓層，12,000蚊嘅單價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就大概120萬、130萬到啦，首期都係10零萬就可以上車噶啦。珠海同嘉灣呢邊喎，周圍啲配套設施全部都係全新嘅，珠海嘅新區嚟噶。咁樣嘅價錢買呢邊真係好正啊！空氣都唔錯，呢個露台全部都係做好俾到你噶啦。咁有興趣過嚟睇下現場嘅樓下先資訊啦。